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咁之前呢，有網友話想睇啫喱整酸梅鴨啦，咁當然係冇問題啦。所以今日呢，我會分享一個與別不同嘅酸梅鴨做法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，亦都煮得開心啊！咁呢度呢，就大概1200個 gram 左右嘅鴨啦，咁我已經拜託咗賣鴨個姐姐幫我斬開咗佢噶啦，咁我返嚟呢，洗乾淨，索乾咗水呢，就用得噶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整酸梅鴨就梗係一定要有酸梅啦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3粒嘅酸梅，我會將佢壓爛咗佢啦。咁樣一陣間煮起上嚟呢，啲鴨呢就會好容易吸收晒酸梅嘅味道噶啦。咁鴨嘅好拍檔一定就係薑啦，佢唔單止可以劈走咗鴨嘅腥味啦，而且呢，佢可以令到個鴨煮出嚟更加香嘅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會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嘅。我會用大火燒熱咗隻鑊先，跟住呢就落大概2個湯羹左右嘅油落去燒熱佢啦。咁煮鴨呢，就唔需要落太多油嘅，因為鴨通常煮出嚟呢都會出好多油嘅。跟住呢，就將啲薑擺落啲油度炒香佢啦，要炒到聞到好香嘅薑味，先至可以將啲鴨擺埋落嚟炒嘅。落咗鴨之後呢，我會將啲鴨炒到佢微微地變色嘅。咁第一就可以將鴨嘅肉汁鎖住啦，第二呢，就可以令到個鴨煮出嚟之後會更香嘅。睇到啲鴨肉已經開始變色啦，咁我呢個時候呢，會落多大概50ml左右嘅紹酒落嚟啦，同埋呢將啲酸梅擺埋落嚟，將酸梅、紹酒同埋鴨肉炒均勻佢，令到啲鴨肉呢可以更好地吸收酸梅嘅味道啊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落多10個 gram 左右嘅冰糖啦，同埋1支500ml嘅可樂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落多大概1個湯羹左右嘅老抽啊，令到呢個餸更加鮮味啊。落好晒所有調味料之後呢，我會 keep 住用個大火啦，將啲湯汁係煮滾佢啦。咁呢個時間需時大概係10分鐘左右嘅。啲鴨煮緊嘅時候呢，我而家去準備埋個靈魂配料先。咁我需要準備嘅靈魂配料呢，就係呢一個檸檬啦。因為呢，我覺得酸梅始終係唔夠酸，同埋啲酸味硬係爭啲嘅。但係加咗檸檬嘅話呢，個鴨煮出嚟個香味呢係特別清新嘅。另外呢，佢仲會令到個酸味呢更加有層次感添噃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會將個檸檬切到佢一片片咁樣啦。咁若果你中意食酸啲嘅話呢，就可以落多啲檸檬片嘅。咁我通常呢，就會落4片就夠噶啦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。咁若果各位煮呢個餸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呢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哇！啲鴨滾起咗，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檸檬加埋落啲鴨度啦。加咗檸檬落去煮嘅鴨肉呢，係會特別容易腍噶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細火啦，將佢燜30分鐘嘅。一眨眼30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啲鴨呢已經燜到好香啦，同埋啲鴨肉呢就已經燜到夠晒腍噶咯喎。但係我想呢個餸嘅味道更加香濃，更加富有層次感，所以呢，我會開翻着個大火，將啲湯汁收翻結佢。哇！一路收汁一路聞到好香啊！鴨肉燜出嚟嘅香味真係好吸引噶。睇下啲鴨肉燜咗出嚟之後係閃閃亮噶，幾靚！呢個餸酸甜可口，真係好好味。啲鴨肉咬落去係好腍嘅，一啲都唔會韌，而且呢，佢仲好多肉汁添。各位煮呢個餸嘅時候，記得要煮多2碗飯啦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唔夠食噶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餸啦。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